最近咧，亦都有客人會問啦，老師啊，點樣能夠咧個運勢就好啲？咁啊，其實人嘅運勢嚟講咧，同你嘅心態咧係息息相關嘅。因此咧，一定咧要聽勸嘅，喺你任何個位置都好啦，多聽係比你咧主觀咧係好好多嘅。等同我哋話64卦入邊15卦一個謙卦，咁你如果你係謙虛啲啊，對你成個運勢同埋貴人運咧係特別有幫助嘅。其實你任何嘅五行都好啦，其實我哋最重要係咩呢？圈子同埋貴人運嘅。如果你貴人好嘅話呢，盡量一定要保護住你身邊嘅貴人，而唔好呢就係不斷咧去收割喎。因為點解呢？貴人如果得罪咗或者收割多嘅話呢，唔會再有出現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講每個五行嚟講呢，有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嘅。我哋知道咗自己咩格局，同埋知道咗自己嘅五行之後呢，盡量我哋就係要多聽唔好成日咧太過衝動，做人謙虛啲咧，永遠咧都係成功嘅噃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